动画动真格已经去到第13集了。在这三个月来，多谢大家这么捧场，在电脑面前也好，手机面前也好，都听我发疯了。我集集都这样说的，因为实在是很多谢大家的。我都希望将我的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假如你有兴趣做动画或者是投资动画的话，我的经验是价值超过2000多万的。为什么呢？因为蚀了2000多万。OK， 这一集呢是已经是去到中期的动画制作中期了。因为之前那12集呢，我是由一个人去投资做动画，一路讲个程序、岗位，去到找导演啦、人设啦、长设啦、写剧本啦，跟住去到比较长少少、详尽少少讲嘅就系呢个嘅故事版啦，故事版。咁呢一集咧就已经系去到做中期噶啦。咁我同大家讲下先，就系咧因为去到做中期咧，中期嘅制作咧系会由一个叫设计稿嘅阶段咧，系一路去到咧就系去到做中，就系呢个合成出模片嘅。咁当中咧比较系专业少少，比较专业少少。咁我亦都唔想讲太深啦。咁我唔会话花太多嘅篇幅咧去讲一啲大家可能唔系咁有兴趣嘅，或者大家唔系咁熟悉嘅环节啦。咁我都轻轻带过。咁有时讲下啲比较有趣嘅嘢啦，或者系讲下基本上嘅原理咧，咁就算噶啦。咁大家如果係真係有興趣，中間知道想知道更加深入嘅咧，其實咧喺網上面咧係好多資料可以揾到嘅，又或者係可以PM 我，我可以個別解答。喺呢度我就唔想講太過深入嘅嘢啦嚇。咁希望大家知明白我個用意，就係希望係好多個朋友可以聽得明嘅嚇。好，嗱呢一集咧嘅開頭咧都如常啦，咁我解答多啲問題先嚇。咁有啲朋友PM我啦，就問一個朋友咧問我咧，喂我上一次講呢個嘅storyboard 即係台本嘅時候咧，話係用一個嘅有請咗你好多舞台劇嘅演員啊，咁去做一啲嘅事先嘅表演咁樣嚇。咁啊，但係如果係冇錢咁點啊？咁咁又想係有一個咁嘅效果咁點咧？咁其實仲有一個方法嘅。咁如果係嗰啲製作唔係咁大嘅時候咧，其實仲有一個方法嘅，就可以用影相啊，影相。唔一定係請一個專業人員或者舞台人員咧去捉個鏡頭去表演嘅。有好多嘅以前咧我知道咧，又喺一啲動畫讀。即係動畫系嘅學生啊，大學啦嚇，佢哋做一個嘅storyboard， 做一個台本之前咧，係用影相，用相機影相，影每一個鏡頭個鏡位開始嘅。咁呢個係亦都係一個都叫做係一個方法嚟嘅。例如咩咧？例如譬如話呢個鏡頭啊，導演嚇、或者係台本師嚇，呢個鏡頭想係兩個人係喺我哋叫 two shot 啦嚇，兩個人入鏡。咁但係到底係低炒啊，低炒影上去啊，定係 top shot 咧，或者係中鏡咧咁樣？咁如果畫出嚟嘅話咧，就可能比較嘥時間啲。咁其實就可以用咩咧？可以用影相，而對象咧可以用真人影相，甚至乎我見過，即係我提議啦，我提議如果係冇即係用真人都比較係費時失事啦。你因為你揾人啊。用公仔，用兩個而家喺書局或者喺文具店咧，都有啲叫做活動木偶嘅公仔嘅，即係有手腳關節可以喐嘅，甚至乎你用呢啲模型去做都得嘅。咁各施各法啦嚇。咁影咗啲鏡頭之後咧，其實嗰個鏡頭咧就係嗰、那個呢一、這個鏡頭 pose one， 只要 pose two 嘅話咧，即係你譬如話呢個人要行到呢度咧。咁你咪自己去自己移動，再影 pose two 咯啊！呢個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好多業餘學生都係咁樣做，都係咁樣做嘅嚇。咁其實做動畫其實冇話規定一定點樣做嘅，你做得到嘅啫，諗到啲方法係代替到
不要怕被人笑，總之 做到就可以了，做到個結果就可以了、啊、好，第二、有人問我，喂，你用真人表演是不是即叫做 motion capture， 即是叫動態捕捉、啊樣啊、在動態捕捉來說呢，以為是沒有的，以為動畫是沒有的，咁只有三維動畫係有動態捕捉呢個程序嘅啫。咁但係而家已經係少用呢個三維已經少用呢個 motion capture 即係動態捕捉嘅環節嘅啦。因為點解咧？就嗰、那個費用好高啊，那個費用好高，同埋因為首先你要有個攝影棚啦，那個攝影棚要全部綠幕啦，即係綠色嘅幕啦，咁跟住就係、是、有你一定嘅儀器啦嚇，咁、啊、跟住就係你有 scanner， 個 scanner 就係、是、嗰、那個人嗰、那個角色嗰、那個角色黐曬啲波波喺度，咁嗰啲我又唔詳細講啦，大家睇圖啦，大家睇圖啦，咁其實嗰個事前嘅準備咧係好複雜嘅，好複雜下嘅，個費用都好高嘅。咁我亦都問個中期嘅團隊啦，喂我哋製作需唔需要用 motion capture 啊？咁佢話唔需要啊，因為只要是原畫的即係 animator 的能力是足夠的話咧，同埋導演的指引是足夠的話咧，其實就可以彌補到，不需要 motion capture 嗰個嘅用處啦。咁而 motion capture 而家唯一一個嘅作用咧，就係咧佢係一啲用一啲喺啲唔係咁人嘅，即係譬如你要做一隻怪獸，或者要做一隻猩猩動物。咁啊點樣去？你冇理由，你譬如話猩猩，你冇理由揾個猩猩嚟做 motion capture 啊？咁啊用人扮，用人嚟扮呢個猩猩，點樣行路啊？點樣去做戲啊？咁樣咧，咁啊capture 咗嗰個動態，咁然之後咧就擺落去呢個嘅 program 嗰度咧，就係去做一啲嘅叫做三維嘅動畫出嚟嘅，大概就係咁樣。咁我亦都唔想講太深嚇。用一啲唔係咁即係唔係人形，比如怪獸啊、恐龍啊、哥斯拉啊，嗰、那個人點樣喐啊？啲怪獸點樣喐啊？咁你表現出嚟俾佢睇咧，咁後面嘅 animator 咧就會跟到噶啦嚇。咁啊，同埋亦都係對於一個叫做我哋叫做綁定一個骨架嘅綁定咧，係一個好好嘅指引啦。即係你三維動畫咧，要見咗個帽，見完帽之後咧。重要是你每一個部分我哋叫見骨頭，叫骨架啦，我哋叫綁定啦。即係譬如話手指喐啦，咁啊你又要做一啲嘅入邊嘅一啲嘅我哋叫綁定嘅功夫啦。咁係比較複雜啲嘅。咁但係用 motion capture 係可以彌補到呢個嘅表演性嘅不足嘅係。咁好啦，回答咗問題之後咧，我喺動態台本喺呢個嘅台本嗰度咧，我有少少嘢補充嘅，就係咧在台本那裡我也都講過咧，就係有一個而家有一個過程咧，就係叫做活動台本啦嚇，即係將你真人拍攝之後就剪接好之後睇嗰個流程，又或者係畫圖畫嗰啲嘅，即係一格一格嗰啲嘅storyboard用軟件嚟到串流咗佢做一個活動嘅影像，咁有咩好處咧？其實仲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嘅就係咧。至於俾導演加多或者減少，啊冇錯啦。動畫嘅製作咧係好講事先個準備得充唔充足嗰個嘅安排嘅。咁如果你係去到中期嘅時候，或者去到尾期嘅時候，你發覺咦呢段戲好似個節奏唔充足喎，要加啲嘢，會加啲鏡頭喎，咁樣去到嗰陣時先至加咧，咁其實咧比較係好難嘅，因為插鏡頭落去做咧，喺個製作流程嚟講咧，可能會亂嘅，可能會產生好多不必要嘅麻煩嘅。咁如果喺台本個階段，你可以決定到喎呢一個鏡頭同呢一段戲唔足夠，個節奏唔足夠，個表達唔足夠，而你加咧，咁啊睇呢個活動台本咧。係好容易，可以好俾導演係好容易睇得到邊一度咧係要加戲嘅。相同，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做一個動畫成功咧，其中一個嘅成功嘅意思只係生產到出嚟啦嚇。有一個嘅好重要嘅元素咧，就係咧減少浪費。減少浪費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啊。作為監製嚟講咧，係一個責任嚟嘅。如果你浪費得越多嘅話咧，呢個監製個責任係越大嘅。
咁所以譬如話你做咗一段，哦好啦，我哋個活動台本又好，真人示範又好，出嚟嗰個嘅效果，喂大佬，超時喎，超時喎，做咗出嚟要做咗出嚟之後要剪嘅喎，要抌嘅喎，咁其實喺呢個活動流程活動嘅影像入邊咧，其實你已經可以預知到邊一即係大概超時會幾多啦，又或者個節奏立喎，立立落落咁樣喎，有啲鏡頭可以省掉咗佢啦。咁喺呢度咧可以決定到，咁就叫做減少浪費。如果真係咁不幸喺後邊做完之後而去剪唔要嘅話咧，咁係有非常之痛苦嘅事嚟嘅，非常之痛苦嘅事嚟。咁喺呢度咧，我就同大家補充下啦嚇。好嗱，即今日正正式式同大家講中期啊，中期咩叫為之中期咧？在我之前講台本啊，由呢個投資者一路去到揾導演、揾監製、揾人設、寫劇本，跟住去到真真正正嘅 storyboard 咧，呢個我哋喺動畫嚟講咧叫前期。前期係一個基本上係一個策劃嘅階段嚟嘅。去到中期咧，嗱前期嘅人員咧可以唔係好多嘅，即係你大概數到啦，導演啊頂多係一兩個啦嚇，咁啊監製都係一兩個嘅啫嚇，咁啊去到畫 storyboard 咧都唔會太多人嘅。人設啊，或者景設啊，都不會太多人嘅。但係去到中期唔得了喎，去到中期咧，二維嘅動畫係可以去到過百人嘅。即係如果做一個電視劇，或者甚至乎做一個電影嘅話咧，過百人嘅，過百人係 key work 嚟嘅，因為嗰度好多個流程，即係好多個勞工密集嘅工序咧，都係中期發生嘅。二維同三維都係，二維更甚添嚇。咁所以喺中期嚟講咧，我哋叫做一個叫中期團隊嚇，中期團隊。咁而家喺世界各地咧，大型嘅中期團隊咧已經係好少啦。咁我以前咧係喺經營一個嘅叫做中期團隊嘅製作室嘅。咁係由呢、這個嗰時我哋甚至乎我哋有埋呢個人設同埋有埋呢個台本師。咁而家 in house 嘅，即係喺個團隊入邊嘅。在個團隊入邊嘅，咁而家已經好少噶啦。而家多數個中期團隊咧，就係由設計稿，即係由台本之後去到出毛片，我哋叫中期團隊啦。咁啊，而家大型嘅中期團隊已經好少啦。我以前咧國內嘅團隊最多人嘅時候咧係兩百幾三百人嘅，好得人驚啊！出糧嗰陣啊，出糧嗰陣好得人驚。咁而家已經好少啦。咁啊，因為叫碎片化啦，碎片化點為之碎片化咧？就係、是將每一個中期的階段咧，係拆細咗你維星公司，又或者我哋以前經營大團隊都好啦，有啲嘅工序咧，自己內部都係做唔曬嘅，一定要發出去俾啲中期團隊去做喎，即係我哋俗稱叫 freelance 啦嚇。咁但係後屘越嚟越經營得困難嘅時候咧，咁啊同埋呢個生態問題啦，有啲嘅有能力嘅後生嘅同事咧，佢有能力嘅話咧，就會跳出去自己做一個工作室。咁中意接嘢嚟做，就唔想啊受制於喺朝九晚五咁樣啊，咁啊要俾人困住咁樣係都冇乜點樣發揮，咁中意自己做老闆啦，即係自己做老闆啦。咁國內嘅三維團隊都仲可能會係有啲大團隊，二維咧以我所知基本上已經冇乜大團隊噶啦，超過三十人、超過五十人咧已經叫大團隊噶啦。更多的時候都是一間嘅我哋叫製片公司，我叫製作公司啦。咁係佢有好多 connection， 好多衛星公司。咁啊接咗工作之後咧，就分派喺唔同嘅工作室咧去處理。哦，呢個係原畫好嘅，或者動畫好嘅，或者係背景好嘅，咁啊組合埋一齊。咁當然啦，嗰個嘅監製啦，即係中期團隊嗰個嘅人員啦，嗰個嘅組織能力要好強啦，亦都要熟知到每一個團隊。每一個衛星小團隊的能力去到哪裡，大家今天這一集的開頭的時候，大家在片頭是看到一些的片，是一個南韓團隊的片來的，南韓團隊，大陸的大團隊就很少了，大型的團隊就比較少一點了。在現在全世界來說，其實我剛才所說的前期有前期的創作啦，跟住發落去中期團隊嚟做咧，其實呢個模式咧係喺荷里活咧係好慣常嘅，好慣常嘅。咁啊，大家亦都知道啦嚇，中國啦，中國大陸啦，其實係一個中期嘅加工嘅動畫加工嘅一個大基地嚟嘅。
嗰陣時咧，喺幾十年、七十年代之前啦，七十年代咧就係美國嘅動畫前期做好咗之後咧，就會係去一啲比較係勞工密集、成本平啲嘅國家嚇、啊，台灣啦嚇，跟住就係中國大陸啦嚇。咁嗰陣時就係按照呢個嘅模式咧去處理。咁所以中期團隊嚟講，以前喺中國大陸咧係好盛行嘅，好盛行嘅。咁啊，台灣人亦都有經營啦。我見過，我記得最多嘅一個叫做宏廣嘅一間台灣公司去開咧，個中期團隊咧係可以去到過千人，過千人好多人驚嘅，好多人驚，好犀利嘅。咁如果我講少少少少嘅有趣事咧，就係、是中國嘅中期團隊發展得喺八十年代一個好盛行咧。其實是由一位影視界的奇女子去將去可以去攞到一啲嘅單啦，嚟帶入中國嘅，甚至乎可以講得係中國動畫嘅中國動畫之母嘅嗰位就係叫迪娜小姐啦，迪娜小姐冇錯，喺七十年代尾八十年代初嘅時候咧，阿迪娜小姐咧就係、是、憑佢嘅外交關係啦，佢。在外國在美國咧，係攞到一些動畫嘅製作咧，係帶入中國大陸，而中國大陸佢亦都有成立了一些團隊咧，去做製作嘅。咁而而家嘅製作團隊咧嘅或者係人員咧比較老一啲嘅咧，都係喺嗰度咧衍生出嚟嘅。啊，呢、這個大家唔講唔知道。其實呢個情況我在之前嗰輯叫《動畫動真格》啊，唔係，sorry， 叫《動畫動穿牆》嘅時候咧，同大家分享過啦呢啲經驗。片頭咧就係一個南韓團隊嘅一啲嘅製作嚟嘅，咁啊，其實而家東南亞咧嗰個嘅製作團隊咧，我頭先講過喺內地咧已經係好少噶啦，好少大團隊噶啦。咁其實而家南韓咧，其實亦都係好少噶啦，即係好少。我去過南韓一次啦，佢哋亦都係已經碎片化曬啦，冇一個大團隊噶啦。反而咧，南韓嘅對象北朝鮮啊。北朝鮮即係北韓啦嚇，佢係有幾個大團隊嘅。如果啲大團隊係講緊係千幾人嘅，係國家經營嘅。喺呢度亦都同大家講咧，就係咧，其實北朝鮮咧係喺全世界嚟講咧個動畫加工嗰個嘅規模，嗰個行業嗰個產量咧係好大嘅，好大。唔講唔知，你而家睇緊嘅一啲嘅美國嘅。同歐美的動畫片可能是北韓製造，可能是北韓製造。好，講到呢一節，下一節我再同大家講下中期團隊的情況。